話時話啦，喺紅嗰方面，你嗰個門派有啲咩建議咧？紅色線嚟講咧，梗係起點站由荃灣站開始，一路向東行，鏟落去中環站嗰度就紅噶啦。咁喺衣着方面咧，做我哋呢行咧，就梗係着得越少越好啦。有啲人去到絕路嘅時候唔着添㗎，你睇我就知啦。咁你嗰個門派咧，有冇啲咩喺拍攝嘅時候大吉大利嘅開場白咁咧嚇？我諗就係 How do you do 同 Nice to meet you 咯。風水命理喺香港一直都係好多人生活入面嘅一部分，由買樓、裝修到公司開張，對好多人嚟講，風水唔一定係迷信，而係一種新一年重新開始嘅儀式。我退出啦，我唔玩啦！BBO 呢個遊戲我唔玩啦，大家。但係同時間亦都越嚟越多人質疑，如果真係批一批就轉運，咁點解仲有咁多人年年改，年年都話未有起色呢？哇！阿閃你眼泛淚光咁樣嘅，點解？唔係我聽到一啲我冇 expect 過自己會聽到嘅。我哋請嚟稻乾張師傅出身祖堂3代玄學世家，將我哋心入邊嘅問題一次過解釋晒。哇！咁樣睇就知㗎啦。天文可能得4句嘢啦，點講都得咯，好虛㗎喎。如果風水命理真係有效，點解世界仲有咁多不幸？我嚟緊呢一年會唔會紅啊？會遇到我嘅白馬王子？點解又可以影響咁多人嘅決定？我哋依家係諗緊 BBO，係冇錯 BBO 嘅前景。我哋而家呢一刻係 BBO 嘅代表。今集我哋一齊風生水起，玲今年又攞獎啦，農夫今年又甩喎。師傅，我想問下，點解你咁後生嘅咧？唔一定要老先做到師傅嘛，師傅，你呢身裝扮差過籃球喎。都唔一定要着到好似唐裝咁先做到師傅嘅。喂，咪住先，咪住先。我想問下咧，我嘅桃花運點咧？等陣先，我都想問我嘅工作運點樣喎？會唔會水起咧嚇？兩梳蕉都冇，過嚟問我嘢？我哋今日嗌得你一聲師傅，我哋就唔係你嘅客人，我哋係你嘅徒弟。嚇？早喺3、4千年前，古人已經開始觀察自然環境同人嘅關係，例如山勢、水流、日照同季節嘅變化。最初嘅風水唔係為咗轉運，而係為咗生存，揀啱嘅地方先避到水災、猛獸同惡劣氣候。慢慢發展之後，呢一套觀察自然嘅方法就同陰陽啦、五行啦、天干地支結合，演變成後來嘅風水命理系統啦。我相信好多人咧聽風水命理嘢咧，第一時間都係會諗到黃大仙廟。咁究竟黃大仙係邊個嚟嘅咧？其實黃大仙咧真係有呢個人嘅喎。咁呢個人咧就係嚟自於浙江金華嘅一個小書童啦。傳說當中佢15歲就上山，就遇到位仙人教佢一個仙法。40年後咧就得道成仙。咁喺門下好多嘅徒弟咧就由廣東省就傳咗過嚟香港。咁喺香港有個梁道士咧就建立咗呢個黃大仙廟，俾啲善信求籤啦。入屋敲門，但係入廟就應該點樣做咧？咁樣就拜拜。3支清香敬眾先，咁我哋就梗係要買咗香先啦。咁我哋香點解咁特別咧？就係因為佢啲煙咧係向上升嘅。咁我哋黃大仙已經唔喺度噶啦嘛，得道咗成仙。咁所以我哋咧用香呢一種媒介咧，就將我哋嘅心願啦，好似香煙一樣飄上去揾佢啦。我第一次嚟到黃大仙廟啦，跟住我見到好多人都喺度求籤，所以我決定等陣我都要試下求籤。我諗住咧，等陣問下同我一齊拍嘢嘅人，究竟係貴人定係小人？即係我講緊你哋呢啲人就係你哋。我記得咧，師傅講過話要諗住個問題嘅。師傅，我見呢度好多人都喺度求籤喎，點解嘅咧？因為其實黃大仙咧，我哋講緊個傳說啦，就係佢幫咗好多唔同嘅平民啦。佢最叻嘅一樣嘢就係話能夠指點迷津。咦，佢一路都係咪黃大仙唔想答我個問題啊？咁我係咪問咩都得㗎咧？有冇啲問題唔問得㗎？冇嘢唔問得嘅，但係通常咧，我哋講占卜啦或者問事嘅時候咧，就不論生死鬼神，有關死亡啊、靈異嘅事宜啊，咁其實我哋都避免問呢啲問題嘅。求中啲籤都未必一定係你個喎，我哋仲要咧拎一個聖杯去擲一個聖杯，出現一個 yes 先可以確定嗰支籤就係你嘅正確答案啦。哎呀，我上次嚟求嘅時候唔記得擲聖杯啊，咁即係嗰支籤未必係我㗎咯喎。其實心誠則靈，你相信佢俾個指引你就可以㗎啦。我抽到嘅籤係47號，等我去問下解咩先。老實講，啱啱其實求籤嗰陣都唔係好緊張，但係依家有個籤 number 之後咧，我就開始緊張。咁我哋依家過去攞咗個籤文先。如果等陣佢解籤話，你哋真係我嘅小人，咁應該點咧？
我係咪應該即刻走？47號籤中平，遙遙千里來西蜀，欲問荊州那日還？劉備不言聲淚下，自私無策轉吳間。點解聽落好似唔係咁吉利嘅？又喊咁樣，我唔識啊！我哋去解籤咯，我哋落去問啦。我哋落去問啦。問乜嘢？問人際關係、人緣係啊。呢隻下籤嚟嘅。47號籤中平，哦，下籤嚟嘅。人際關係。係。師傅啊，咁求完籤之後就要解籤啦。但我頭先睇個籤文可能得4句嘢啦，係一啲畫面啊、古仔啊，咁咪點講都得咯，好虛㗎喎。其實呢4句嘢大有來頭啊，因為咧我哋每一間廟嘅籤文咧都係由一個道士去乩童上身，即係咩啊？請神上身揼晒地嗰啲啦，咁就去寫低一啲語句，去俾佢哋啲善信咧，能夠有個明燈指引嘅。咁裏邊會包含咗好多神話故事啦、民間傳說啦、哲學嘅道理等等。我哋就係透過解籤師傅去到解釋裏邊當中嘅內容，而回答翻你所問嘅問題嘅。所以要講説話要圓滑啲。係。如果唔係得罪咗人都唔知，唔好刮嚟除。咁係咪可以知道我身邊嗰啲人係咪小人定貴人？有冇得咁樣？少人多啊！呢啲。我身邊小人多。哦。睇唔睇獎賞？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咁有冇辦法可以？我應該點做啊？係咪應該遠離佢哋？哦。但係就繼續喺佢哋身邊，但係就講嘢圓滑啲。好啦，多謝你啦。多謝你。我俾咗個 number 佢，跟住佢就塞咗呢張紙俾我，跟住就話下籤。身邊嗰啲都係小人。其實咧下籤唔使咁在意嘅。其實籤文嘅上中下籤係啲乜嘢咧？其實係根據翻佢嘅第0號籤去到第100號籤嘅排列，所以有上中下咁解。咁我哋每一支籤咧，其實都冇絕對嘅唔好同好。佢其實如果係講緊一啲唔好嘅嘢嘅話，不如你當係一個提醒你啦。47號籤中平。插轉吳間，其實吳間係講緊吳國嗰隻啊，吳間啊，嗰個將軍啊。咁自私無策係講緊自己諗嚟諗去轉咗牛角尖啊。咁我就情我唔要啦，我唔退出，我唔玩啦。咁但係呢支籤咪冇講話，如果繼續落去嘅話係我退出啦，我唔玩啦。BBO 呢個遊戲我唔玩啦，大家我唔玩啦。咦，唔係呢邊出去係難玩㗎啦呢個遊戲，你唔玩啊？咁唔好玩咯，我玩晒。好啊！師傅啊，咁啱啱咧，我哋就試咗東方嘅玄學啦。咁究竟西方占卜同睇塔羅牌又有啲咩分別咧？咁我哋黃大仙就好似頭先咁啦，有100支靈籤啦，但係塔羅牌都有78張牌。而呢78張牌，我哋頭先靈籤一樣嘅，都有唔同嘅故事啦，裏邊有唔同嘅經典同傳說啦。就根據翻發問者問完個問題之後，抽出嚟個牌。睇下個故事配唔配合到你問嘅問題啦。塔羅牌就咁抽一隻牌出嚟，咁就準㗎啦。不論東方嘅術數啊、面相啊、求籤啊，同西方嘅啲占卜工具咧，都係一定係確實嘅答案。只不過係我哋理解嘅途中啦，或者甚至我哋演繹個問題嘅途中啦，到底點樣令到你更加明白你需要知道啲咩嘢咧？咁先叫真正嘅有用，或者甚至真正嘅準咯。嗱，其實咧有一樣嘢咧，我躊躇咗好耐，就係我諗緊要唔要脫咗我呢度嗱，睇唔睇呢兩粒？嗱呢兩粒啊嗱，俗語有云啊，面無好墨。咁師傅啊，我想問下面相同長相呢啲又係咩嚟嘅咧？其實面相長相咧，就係古人根據我哋唔同嘅生活習慣啦、出世嘅時候嘅骨型啦，甚至皮膚上面嘅傷疤、痣墨等等嘅位置，去定奪翻人嘅唔同時期或者唔同範疇咧吉凶嘅發生嘅。我就係想問咧，呢兩粒墨咧，使唔使脫咗佢？脫都冇。呢粒墨咧，中間咧係關乎你即係個緣分夫妻關係影響咗，但係你唔使驚。如果啲人整容，咁係咪真係就會你個運程都會唔同咧？脫咗墨或者係咪整少少嘢就可以改變晒我成個嘅運程咧？又唔係喎，因為咧我哋講相學咧最重要嘅係個骨型骨架，譬如話骨嘅橫啦、闊啦、厚啦、薄啦等等，先可以真正咁知道我哋人嘅底蘊，或者甚至我哋本身人嘅命脈到底係點樣嘅。有冇成日撲親嘅？係啊，我就撲街。係啊，成日行平路都咬晒喎。係咯，咁樣睇就知㗎啦。因為我哋人啊
嘅手掌裏邊有多唔同嘅線啦。咁呢啲線咧都代表住例如一啲健康啊、愛情啊，或者甚至係財運啊等等嘅。咁如果我哋啲癦或者甚至傷疤扎正喺唔同嘅線絡或者脈絡上面咧，亦都會代表住我哋身體某一個嘅氣行得唔通。咁人唔通，自然做嘢好似極下咁樣，而令到你覺得，咦，可以做嗰嘢唔順利喎，或者佢有障礙喎，咁嘅意思啦。口才正正常常，唔算叻，唔算差，但係講嘢比較直啲，人面上咧好唔開心。係啊嘛，15、16啦，多情但係嘅。嗱，其實師傅，我人生拍過3次拖，仲有啊死都唔出得街嘅。仲有啊，仲有異性多，而且係情多異性多，你一生人都就唔到呢樣嘢，無奈。哇！阿閃你眼泛淚光咁樣嘅，點解？唔係我聽到一啲我冇試得過自己會聽到嘅嘢。如果你想安定定嘅咧，你要揾一個結過婚嘅男人，因為你個命咧，我屬於個結過婚嘅結過婚嘅男人。師傅唔得啊，好驚啊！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打攪晒，打攪晒。你哋想點啊？師傅啊，師傅，既然你都坐得喺度，咁係咪可以答下我哋問題咧？係驚咗你哋啦，問啦。咁我想問下，你係用咩方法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就係用塔羅牌占卜嘅，咁但係我嘅塔羅牌占卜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哦，咁我唔同嘅方法就係話咧，我唔係淨係根據塔羅牌上面嘅一啲答案啦，而係我透過呢個工具咧，去同我哋嘅祖師爺，即係六壬先師，甚至係我同我有關係嘅神明咧，去做一啲溝通。咁你當我係一個傳聲筒就得㗎啦。頭先你話係六壬神功，咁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六壬神功咧係一個我哋流民派嘅道教嘅門派啦，咁樣嚟嘅。咁呢個六壬神功咧裏邊就會學一啲，譬如話我哋經常喺電視見到嘅驅邪啦、捉鬼啦。咁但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頭先求籤嘅時候係咪會話到自己，譬如話有啲小人啊，或者感情運唔係咁好嘅？咁啊六壬神功咧亦都會去提供一啲靈符喎，咁去幫你哋增加翻啲人緣運啊、財運啊等等，去到趨吉避凶。點解你會得出呢一個方法嘅咧？即係又有塔羅牌，但係又有東方嘅術數。因為咧，其實我中式嘅算術啦，或者甚至西方嘅星座塔羅咧都有涉獵過啦。我發現咧，每一種工具咧都好似我哋用電話咁啊，即係可能係 Samsung、Apple 好多唔同嘅系統，但係只要自己用得啱、用得好、用得舒服嘅，就已經係一個最好嘅工具。咁我哋都理解完師傅你個套啦，咁係咪可以開始問我哋想問嘅嘢啦？好啊，嚟啊！我想問下咧，我嚟緊呢一年會唔會紅啊？可唔可以咁樣問㗎？可以，但係我哋咧就要諗下紅嘅定義係咩先？紅嘅定義啊？全香港人都識。但可唔可以係揀係正面嘅紅啊？嗱，唔正面嘅紅咧，即係即係大家都知啦，係咯。應該係話你點樣可以令到你自己嘅人氣上升啦，令到你一個正面嘅效果。哦，係啊，係咁啦。咁你而家咧，首先咧就幫我將眼前呢3沓牌啦，用你嘅方法搭翻埋去。咁如果當中咧你想洗牌嘅話，都可以用嚟洗牌嘅。哦，OK。好，咁你就喺呢度咧，用你嘅感覺去到抽3張你最想抽出嚟嘅3張牌。佢要反開㗎。唔使，就咁俾我得啦。咁即係點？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正面嘅牌嚟嘅，但係呢度有少少嘢注意喎。咁我哋咧首先講咗呢隻先啦，呢隻叫正義牌啦。咁正義牌咧係講同一啲文件啦，一啲叫做是非黑白對錯啦，同埋啲判斷力有關嘅一個塔羅牌嚟嘅。咁所以第一張牌咧就提醒翻你，如果要留意翻一啲合約啦，有機會同你預期中或者對方預期你期望你做到嘅嘢咧，會有出入嘅。但係好彩地，因為中間呢個有個力量牌，力量牌係講緊咧，我哋唔係硬嘅力量，係軟力量，即係講我內在嘅力量。咁所以咧呢隻牌咧就叫我哋凡事遇到問題啊，都叫做俾一個感恩嘅心啦，或者甚至係以人為本啦，
去處理問題咧，咁啲人就會去到好信服你，好賞識你咁解啦。咁但係到最重要嘅係我哋第3章嘅結果，係啦，結果就係講緊你會唔會可以去到好多人都識，好紅咧咁樣。咁本身咧錢幣九咧，亦都係故事講一個好有錢嘅女人喺個莊園嗰度，甚至係俾人崇拜嘅。但係因為佢調轉咗。係啦，留意翻啦，調轉咗嘅意思咧，即係講緊有機會喺未來嘅時間，你會收埋咗自己，或者甚至係會轉咗牛角尖。咁所以呢張牌都提醒翻你咧，就係如果未來遇到啲咩困難啊，或者甚至係叫做啲咩衝擊咧，都唔好選擇自己面對。但係我想問咧，係可以一揭出嚟就哇呢張牌係差，即係會有啲咁嘅牌嘅，會有感覺咁差嘅。點解頭先我叫你哋咧掀嘅時候唔好掀開俾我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如果掀開咗先，我哋本身占卜者啦或者問卜者見到嗰張牌好似好負面喎，就已經有個種子喺我哋心裏邊，咁就會好影響咗我哋嘅結果啦。咁所以我哋要一次過掀開，無論正面同負面都好，我哋都要去到正視，而唔好用我哋自己 perception 去講咯。你要唔要問啊？好啊，師傅，實不相瞞，其實我覺得我自己應該係幾多人追嘅。係，跟住我想問喺嚟緊呢一年多唔多人追咧？好啊，可以啊。咁我幫你問下下年嘅人緣運啦，好唔好？好喎，係3下2 3，好啊，人緣啊，一樣，成頭都係問號。你人緣嘅分數咧，可以去到70至80分喎。下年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咧又同我講啦，就係話下年咧你會多貴人嘅，但係啲貴人咧通常都係大年紀嘅女性為主，大年紀嘅女性為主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話會較多一啲海外嘅人或者海外嘅機構，總之唔喺我哋本土嘅公司咧，去到揾你做一啲合作。有個隱藏點解唔係滿分，唔係更高分咧嘅原因係因為咧有一啲人喺你背後咧，會去到好似講你啲 bad mouth 嘅嘢啦。可能有時候你唔覺意應承咗人某啲嘢，或者甚至唔覺意講咗啲説話出嚟，得罪咗某啲人，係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，你就要更加要小心咁樣。咁即係桃花運好旺喎。桃花運咧就會見到，可能會有啲狂花浪蝶啦。我哋所謂唔係叫正緣嘅人啦。哇！咁但係所謂正緣唔係正緣，其實喺我角度咧就唔係咁重要嘅啫。最緊要咧識到另一個或者甚至識到你嘅對象，會同你夾得嚟，傾得埋偈，咁樣先叫真正嘅姻緣嘅。有冇即刻諗到邊個？係咪你啊？可以 IG 揾我喎。我求佢講名出嚟。喂，我好認真㗎。係。紅樓。歐巴。散氣哦。其實咧，玄學係咪預測未來咧？我自己又覺得唔係嘅，因為玄學只不過係一個工具，令到我哋更加容易揀啱我哋嘅路。即係唔係話人哋話我哋揾唔到錢就揾唔到錢，唔係話我哋會有個爛桃花就係爛桃花。咁最重要嘅咧，都係我哋聽完玄學上面嘅建議啦，或者甚至係叫做一個叫預測啦，令到我哋揀翻我哋最想做到嘅嗰個自己，咁先係真正用呢個工具，而唔係我哋被呢個工具所利用啦。可以話係一個小捷徑，但係就唔可以話可以偷懶。因為當我哋知道我哋做啲乜嘢係冇結果或者比較差，做啲乜嘢比較好嘅時候，我哋當然會揀一個合適我哋自己嘅道路啦。咁我哋可以叫做撞少咗板。師傅，我都想問感情嘢啊！我想問下咧，我嚟緊呢一年會唔會遇到我嘅白馬王子啊？白馬王子呢啲嘢咧，其實就喺童話故事先揾到嘅。但係咧，我可以幫你問下，下年到底會唔會遇到一個可以長遠發展嘅對象？好啊，呢個係咪解正緣咁解啊？嗱，其實正緣同埋唔係正緣都係嗰句啦。其實每一個人咧命格裏邊嗰段時間都會有正緣正桃花呢啲咁樣嘅 terms 嘅。但係所謂嘅正緣正桃花，只不過係講緊嗰段時間你有好大嘅機會同對方建立關係，但係就唔代表過咗嗰個 period 之後你哋可以一齊得耐。咁所以我通常咧問問題咧都唔會教啲人唔好問啊，我嘅正緣啊，我嘅 Mrs. Right 係邊個啊，而係問下，咦
喺未來嘅一段時間裏邊，會唔會認識到一個可以長遠發展而穩定嘅關係嘅對象？咁我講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嚟緊呢一年，我會唔會揾到一個穩定嘅男朋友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嘅啦答咗啦，可以啊。可以啊，得㗎啦。好啊！咁樣樣啦，憑住你嘅感覺，幫我抽3隻牌出嚟啊！我哋3張牌咧，我哋就會用時間嘅 angle 嚟睇，即係話咧，我哋未來嘅每2個月之間，我哋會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地方，或者甚至感情會發生啲咩事啦。未來2個月，即係呢度係半年發生嘅嘢。2個月咁係，即係係係快發生嘅嘢。係啊，你好快就知道。點解全部都調轉嘅？哦，嗯，師傅就晒嚟咁樣，好驚喎！即係咁樣。師傅可唔可以吸多少啊？唔緊要嘅，師傅如果真係好唔掂嘅話，你可以照直講噶。咁如果講感情啦，或者係咪一個長遠關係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會見到可能3個月後左右啦，會有人想去主動認識你，或者甚至同你建立關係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一啲叫做真係穩定嘅長遠啊，或者甚至係穩定嘅一個伴侶嘅話咧，我會見到暫時就未出現嘅。仲激動過我嘅，好驚啊，大佬！唔好意思啊，激動啊，有失儀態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你未來3個月左右啦，有人主動認識你，你可以當識個朋友，但係就唔好落太多嘅心機。但係如果你話半年後啦，半年後咧會見到反而係感情上嘅一個成熟少少嘅一個時間，亦都係講緊咧有機會會遇到一個叫靈魂伴侶啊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，咦，佢可能同你嘅性格啦，同你中意嘅嘢啦，同你嘅興趣啦，好相似嘅人。咁所以你如果真係想去揾一個較好同穩定嘅關係，唔好意思，我又想打斷你啦。我想問下你話興趣相關，咁如果我依家嘅興趣係拍嘢，咁係咪真係有機會係拍嘢嘅人，或者圈內嘅？都有機會㗎。咁你有冇諗起邊個？冇啊！咩啊？師傅話係6年，唔係6年，半年之後6年，唔係咁可能有粒種子喺你個腦海㗎咪㗎？好啦，拍嘢嘅人 ，BBO 好似冇乜得人揀喎。咁你哋都問得差唔多咯喎，又見到你哋嚟緊又好似就係發達咁樣，你哋有冇啲咩表示俾下我啊？冇㗎，我哋真係冇表示㗎。你頭先咪話唔識睇嗰啲塔羅牌嘅？其實咧，我哋下個禮拜都得閒嘅，可以再上嚟同你傾下偈。禮拜五咯，禮拜五問你得唔得閒？星期5我就唔得閒啦，但係你就可以 follow 我 IG， 然後 DM 我話我知你想問啲咩問題，然後就會抽出300位嘅幸運兒上嚟做一個免費嘅占卜嘅。都好啊，好啊。最後，我幫大家問咗一個你哋都可能好想知嘅問題：究竟 BBO 嘅未來係點嘅呢？我哋依家係諗緊 BBO，係冇錯。BBO 嘅前景。我哋而家呢一刻係 BBO 嘅代表，去洗呢副牌。好，咁你就幫我抽7隻牌。好啊。哇，好緊張啊 ！BBO 喺我哋手上啊！一間講企業啊，或者上面講一間公司嘅前程咧，通常我哋會講一個7大嘅要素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好大部分咧都會見到有啲錢幣啦、錢幣啦等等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亦都會講緊咧喺呢一間公司嘅前程啊，工作嘅收入或者甚至係叫做一啲叫財政上咧，都仲係良好嘅。唔係即係會唔會係咯？係個老細個財政狀況良好，而唔係小員工咧？嗱，咁就要睇下呢個啦。呢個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好似一啲小員工去到欺負個老闆咁啦。咁所以咧，喺呢個格局上咧，我會見到呢間公司啊，比較叫做眾多數嘅人咧，係會能夠去到向上施壓嘅。即係證明咩咧？即係話你哋要去到做得越嚟越好，令到個老闆亦都會越嚟越好。咁我哋應該做啲咩可以俾到啲壓力
俾個老闆咧？呢隻牌就再次出現啦，都係講一啲遠行啊、外遊啊，或者甚至係領隊啊等等嘅情況。咁所以有關一啲譬如話旅遊節目啊，或者甚至係叫走出香港嘅、走出地區嘅做嘅一個 project， 其實都會有利你哋公司嘅發展嘅。咁即係我哋要出多啲 trip。係喎，咁要出多啲 trip 啦。咁係咪即係我哋可以去多啲旅行？嗱，你唔可以咁講啦，我哋唔係去旅行，我哋做嘢㗎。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去譬如話公幹啊、出 trip 咁樣咧，最好咧都係去翻一啲沿海嘅地方。沿海嘅地方即係可能係譬如話日本啦，係啦，譬如話係馬爾代夫啦，譬如話係一啲有啲咩沿海地方咧？印尼啦，係啦，印尼沿海嘅咩？係啦，即係沿海嘅地方咧會較好嘅，係啦。其次咧，亦都會見到咧，可能你哋拍攝嘅團隊咧，可能之後越嚟越多人幫忙，或者甚至係原本唔屬於你哋公司啊，唔屬於你哋品牌嘅人咧，都會陸續加入變成你哋嘅加盟咁樣咯。咁所以會見到下年你哋公司嘅規模嘅合作，或者甚至係叫做可能有公司與公司合併嘅情況咧，就會發生嘅。同埋係一啲比較敏感嘅議題嘅。咩叫敏感議題咧？即係譬如話可能有關兩性關係啦、親密關係啦，啲話題係比較似係一啲人哋唔想講、唔想觸及到，但係你哋係爆咗出嚟，係啦。但係即係反而呢個就係可能係 BBO 嘅突破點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好多禁忌都唔講得嘅而家。咁係咪可以拎翻出嚟講？同埋我唔知你哋有冇獎拎㗎？你哋呢啲，因為見到呢度，因為見到有幾個牌咧，就係講緊咧未來你哋係可能會有一啲獎項啊、名銜啊。BBO 攞金像獎。金像獎。BBO 嘅人嗱，BBO 嘅人拎金像獎係咯，好似係咯。但係唔係講話，唔係話間公司，即係我會覺得間公司旗下嘅人可能唔會有啲獎項而令到 BBO 更加出名咯。咁你問咯，我都問完啦。嗱，即係如果金像獎冇啦，咁奧斯卡有冇機會咧？機會就實有嘅，我會為你打氣嘅。加油啊，閃！靠你啦！呢度係咪有個台底？我會攞去先。以上嘅內容只供參考，正所謂信則有，不信則無。但係當然希望大家都可以風生水起啦！新年快樂！